你筷子工咁好，夾完之後咁咪掟落個籮度，咁咪有錢攞咯，係嘛？有獎品。連鎖式嘅賣手信啊、禮餅啊嘅鋪頭嚟嘅，呢連鎖式會唔會唔會？因為點解咧？佢哋係自己有係專門為個女點嘅炒牛河。我咧就只敢食少少，幾多嗰啲肉丸菜心，下邊係菜心，切到好齊整嘅，有啲呢個係大頭菜應該係。各位觀眾大家好，我哋又嚟到北京路啦。咁其實翻廣州咧，通常都係拍幾個地方嘅。如果講到話遊客多嘅推薦嘅話，咁咧今日嘅推薦係咁嘅，一如以往都係北京路附近的美食。咁冇遊客感覺好濃重嘅地方。咁咧，如果係要咁咧，我哋就要翻到過去德政路嗰邊啦。未去廈門之前，我哋都成日咁做。去完廈門之後咧，呢種感覺更強烈，就係當你去到一個城市之後，你想去邊度食嘢咧？咁你譬如話我哋去廈門咁，梗係知道哦，中山路係步行街，值得去㗎。呢個肯定係知。但係去邊間咧？行遠啲啊，還是係行幾遠咧？去邊度食咧？有啲咩食咧？其實一概不知。咁喺鏡頭面前嘅觀眾。喺屏幕面前嘅觀眾咧，咁其實應該都係好想知道呢一樣嘢，因為我都見過好多觀眾咧翻嚟北京路咧就可以食嗰啲遊客嘅嘢咯。但我係覺得好，就正如好似你睇緊我哋去香港食嗰啲咁樣咯，差唔多嗰種感覺㗎啦嚇。你點會食嗰啲㗎，畢生？點好食㗎嗰間？差唔多就係嗰種感覺咯。係啊，咁我嘅責任咧，今日集影片咧，其實就話俾你聽行遠幾多去邊度食。揾啲，不過你要行咯，係啊。去行。同埋咧要我哋可能要買。係，同埋我哋會去買少餸先嘅，呢啲就係我哋嘅日常生活啦。睇唔睇到對面寫住連記冰室？我哋曾經去過一次，我喺嗰度對住過嚟右邊咧，其實已經係北京路嚟㗎啦。我覺得係咪香港本土？係啊，我問過香港嘅觀眾啊。係啊，雖然喺香港唔係好出名，好似話第一間店係位於柴灣，呢個已經係證實咗㗎啦。人哋識做啊！係啊，其實食落都唔係差到咁離譜，即係佢就係啦，好多嘢都係一坐低坐咗之後，呢個又話冇啦，嗰樣又冇，其實就唔差咁啊，價錢係梗係貴㗎啦嚇，咁咯呢度。如果大家翻嚟由香港翻嚟，好想食茶餐廳，唔食唔得，即係好似我哋去廈門咁咧，我理解㗎，可以考慮得過。至於呢度過嚟就係大馬站啊，咁都講過好多次啊。喺呢度係可以過得到大佛寺嘅，但係要行過呢條路咯。咁睇你點樣選擇啦嚇，多一個選擇俾大家嘅啫。咁再嚟就仲有小米電話啦，你話想買啲國行手機，其實而家國行手機都好靚啊，譬如小米咁啊嚇，呢啲又摺又這樣那樣嘅，幾好嘅。我就未試過，我有冇試過咧？老婆試過，我未試過落香港買手機，但係咧好多人都係會落香港買手機。今日拍緊影片嘅時候咧，其實係蘋果新機出發售。我仲記得以前咧係要專程落香港買㗎，即係我未買過啊，冇咁有錢，炒到鬼咁貴。依家就唔使啦，即係今年好似係因為發布日同埋發售日係唔同㗎，好似係9月20號就開始，你訂唔訂到係你嘅事。以前咧，我哋去香港咧，又會做一件事咧，就買金。咁都係唔夠香港好㗎嚇，講清楚先，因為制度唔同。咁但係如果你話一啲飾金嘅話，要24K 嗰啲啊，唔係買3條9嘅咧，其實就算喺廣州啦，唔好講其他地方啦，都唔係話咁差嘅啫嚇。好多周大福啊，周生生都有嘅。仲有一個就係我之前咪去過香港買波衫嘅。嗱，而家喺廣州咧，其實都有㗎。咁你話喂，會唔會大陸嗰啲唔得㗎？唔好意思，呢個係正版代理商嚟㗎嚇，即係我買過，我摸過。至少曼聯嗰件係摸起身，我揾唔到有咩唔到。不單止佢仲要平50蚊添，平過香港嘅，真係啊，激到你啱啊！俾完之後咧，就接落嚟咧就係呢度啦，北京路，我都唔使再多講啦。而家我哋先唔入去住。咁當你喺北京路遊玩完呢度咧，係北邊一路往南咧就係太平沙嗰個方向嘅。
咁咧，你喺北邊呢度出嚟，繼續往前行咧，就係我哋先頭所講話去德政路嗰個方向啊。咁再嚟斜斜地呢一棟樓，大家要記住，其實咧好多遊客未必知嘅。其實咧喺廣州都係會有阿何生先生嘅物業㗎，信德中心呢度就叫做咁啊，梗係冇香港嗰棟咁靚㗎啦嚇，但係起碼係有㗎。咁同埋咧喺呢棟樓下邊咧，仲有一個旅遊景點叫城隍廟，咁啊近到咁啦，過去望望都不妨啦。另外喺北京路大佛寺隔離有一個叫做光明廣場，係啦，下邊咧有西漢南越王嘅水渠睇，咁所以咧你翻到嚟北京路其實唔係淨係話睇一啲購物啊，買萬元波衫，我唔中意萬元買咩萬元嘅，即係嗰啲咧嚇，嗰度有城隍廟，喺前邊大佛寺又有，大佛寺下邊亦都會有水渠啦嚇，就係呢度啦。除咗我先頭嗰個唔睇嘅嗰個，睇上邊南越國水關遺址。值得去嘅，其實好多已經冇咗㗎啦。唔係你可以幸運樓，幸運樓，呢個係西餐嚟嘅。有啲已經冇咗啦，茶餐廳個永盈咯。係咯。永盈啦。大頭蝦就長期排隊咯，有啲仲冇咗㗎啦已經。可以去嘅，呢個都有啲代表性。冇錯。此同時亦都講過好多次啦，但喺我手指住呢個地方咧，就係睇歷朝歷代嗰啲街道啊，咁佢係封住咗喺下邊睇嘅。其實如果係而家要翻新咧，我覺得應該整闊佢，即係整大啲就摸就唔可以摸嘅，但係咧更近啲睇，咁就完美嘅。廈門咁係嘛？嗱，廈門都有。嚟到呢度咁啊，你繼續行下，欣賞下兩邊嗰啲鋪頭啊。其實咧上邊有好多嗰啲門楣啊，係可以睇嘅，就係以前保留落嚟，不過不多咯。咁但係咧，亦都有好多嘢咧，你係千祈唔好出手買嘅。至於係邊啲咧，我就梗係唔會講噶啦嚇，梗係唔會講噶啦，啱唔啱啊？即係但係咧，可能因為差唔多過節嘅原因啊，開始又有啲活動搞啊，即係有啲派下禮品啊咁咯，夾月餅遊戲，咁你可以喺度夾月餅嘅嚇。嗱，攞佢嗰兩條棍咁樣夾月餅咯，你要唔要試下？你筷子功咁好，夾完之後咁咪掟落個籮度，咁咪有錢攞咯，係咪？有獎品咯。哦，差唔多又有好多呢啲活動搞咯喎，擺晒啲攤位喺度咁喎。佢有啲咧唔係淨係商業化㗎，係唔收錢就有玩㗎，好似呢度咁。咁至於玩咩就唔知道啦。係因為差唔多到中秋節啦，其實喺呢條影片播放過幾日就已經係中秋節㗎。呢個係一啲籠裏邊有個小動物咁咯，猜燈謎。燈籠啊，佢燈籠整到咁樣啊！到呢度咧，又俾曾經喺39中學讀過書嘅同學懷念一下啦嚇。不過咧，佢哋已經合併咗嘅。當時你哋喺餘山市讀書嘅時候咧，放學咧係咪就係咁樣行出去行北京路㗎？係其中一間最近北京路嘅中學嚟㗎啦。就之後就到我讀過嘅華僑中學咯。
咁啊喺嗰度出嚟，一路行咁啊行北京路咯。好耐都未翻過嚟，觀眾可能又唔知道，其實佢39中學已經俾13中學合併咗㗎啦。佢伸咗個頭出嚟做咩啊？有隻狗，呢個係狗嗰啲寵物嗰啲茶座嚟嘅，係嘛？哎呦，伸出嚟望下，俾佢好好奇。佢哋嗰啲校服咧，講翻啲校服啊，真係同13中一模一樣嘅。如果我冇記錯咧，以前39中學咧係綠色底嘅，咁啊13就變咗嗱，嗰條黃色係最容易記得㗎啦。同我差唔多年紀嘅人應該會知道，以前咧即係校風不是太好啊，39中學。咁咧13中學咧就係校風非常之好嘅其中一間學校。但唔知點解咧，佢哋成日會打交嘅。咁啊，去到大概10幾啊，有冇20年啊？我都唔記得啦。合併咗，咁啊，我哋附近即係因為當時我都好後生、好細個嘅啫，即係覺得驚為天人嚇。咁佢哋會點咧？咁如果佢哋以前曾經相識嘅嗰啲同學仔坐埋同一個校區，咁會點咧？咁啊唔知啦嚇。好，咁啊開始講美食推薦。首先第一個係呢一剎最多嘅。咁咧有武林廚神，有一位喺廣州出世，但係移居咗香港好多年嘅觀眾咧，都同我講過，佢話其實武林廚神又唔係差到咁離譜。我哋以前啊，嗱呢度唔係呢間分店啊，我哋以前咧同老婆啊去飲茶，除咗芳村以外咧，最中意就係武林廚神㗎啦。咁後來咧，個飲茶嗰啲茶樓啊，全日茶市嗰啲咧，跟住開始鬥平鬥賤啦。但係佢又冇參與呢個行列喎，咁佢咧就式微咗啦。咁最尾咧，佢嘅辦法就折衷啲，就點咧？叫客人充值啊，然之後咧先至再打折咯。咁但係如果你喺北京路，你好難sell 得到叫客人充值噶嘛。佢湖北省嚟嘅，咁佢充咩值啫？係咪？咁啊就係呢個。大家翻到嚟可以試下咯，但係價錢其實並不便宜啊嚇。第二個咧就喺嗰度聚寶乳鴿王啊，呢度每一次經過我都要講噶啦嚇，只要我記得嘅話，我認識食乳鴿咧就係從佢開始嘅。你話幾好啊？8歲嗰年1988年啊嚇，香港啲親戚啊翻到嚟啊嘛，叔啊，去食乳鴿啦，就係嚟呢度噶啦嚇。咁啊再嚟咧，呢度入去咧就廣州市第39中學，放晒學啦嚇。咁另外啊，如果你話要食翻啲遊客嘅嘢嘅，咁都係有嘅。但係我認為如果講到遊客嘢嘅咧，就嚟翻惠福東路會好啲嘅嚇。即係既然都係遊客啦，咁都係食翻啲遊客嘢。佢裏邊唔會做得太差咯，唔會話令你感覺到有被騙嘅感覺咯。喺呢度咧，你又要注意啊！我夠膽講啊，呢個咧大家睇住名，我唔講邊間啦，就係模仿乳鴿王嗰個嘅嚇，大家一定要分清楚呢個上邊就唔係聚寶乳鴿王嚟嘅不一樣的咁啊呢度煙霧瀰漫裏邊咧，應該係燒緊嗰啲牛肝啩，我估。繼續往前行，再往前行就會去到南關戲院，往右轉就可以去得到大南路，咁啊過去起義路嗰個方向，轉左咧就係文德路文明路，係啦，一路沿住呢個方向去咧就係天字碼頭。有時間去睇下，如果有時間坐廣州酒家號啊，即係嗰個珠江夜遊啊，就喺嗰度啦。喺鏡頭嘅正前方咧，咁除咗白搭果以外咧，我諗你哋係唔會去嘅。其他嘅餐廳都試過1-2間，但係都幾遊客感覺咯。所以咧，如果你哋要食嘢咧，翻到嚟北京路咧，喺呢條路要揀嘅咧，就一定要慎之又慎啦。哇！仲喺呢度排隊買雪糕添喎，佢哋。我身邊咧有好多人咧都係呢間學校出嚟嘅。
阿表弟嘅隔離屋啦，好熟㗎。我嘅表弟啦，都係喺呢間學校出嚟嘅。再嚟仲有呢個，我哋之前住過華住會咧，即係一個牌子嚟嘅。咁佢下邊有好多唔同嘅酒店，應該最高端嘅就係呢個啦。美居酒店呢度最好㗎啦嚇。月休6天。呢個咩啊？工資啊？冇寫工資㗎，係咯。冇寫工資嘅月休6天啊，唔知道幾錢工資。又係美食推薦啦，正前方大家睇唔到陶居3個字咧，係連鎖㗎啦，已經係。咁我都唔差，其實坐得幾舒服。我哋去過一次，去唱完卡拉 OK 就去食飯。咁啊貴就梗係貴㗎啦，即係精品啲咯，就唔會話好似去到番禺啊、南海嗰啲咁鬼大碟，冇可能嘅。但係咧影相幾靚，裝修幾好，幾有風格。咁作為遊客嘅話，其實我都會推薦呢啲度咯。佢影相真係幾靚。喺商場上邊咧，佢應該係已經申請咗可以明火㗎。你喺呢一棟樓好多餐廳嘅，咁啊有得明火，其實都唔會太差㗎咯。我哋入商場行咗一下，因為事情係咁嘅，因為個女咧而家去到好遠嘅地方讀書，咁啊我哋作為阿爸阿媽，即係梗係想知道佢嘅行蹤啊嚇。咁咧我哋咧就俾咗 AirTag 佢，但 AirTag 咧有樣嘢，即係蘋果 AirTag 啦，就唔係好準，係好衰嘅，即係成日掃唔到周邊。咁我哋就話：咁你唔買蘋果就買華為睇下啦，係咪先？咁啱經過嗰個商場，我哋嗰個專賣店，我哋入去問。咁個答案係非常之不滿意，我已經盡量忍住講啊！我睇下。服務差到死。冇錯啦，就係啲服務差到死咯。係啊。同我去蘋果完全。我哋去蘋果整電腦，買一睇你就知唔買啦。服務態度好好。真係好好嘅人哋啲服務。你講粵語講粵語，你講普通話講普通話。如果你要講英文佢識嘅，佢都會同你講英文。仲要。人哋嗰啲後生仔真係啊，學歷又高又成。係啊，係啊。好似啲老阿姨喺。先頭我哋入去就係咩咧？嗱，你哋有冇以前翻過嚟嗰啲國企商場？係啊，自覺嗰啲買嘢80年代嗰啲另名面咁咯。覺得自己係公務員咁嘅級。係啊。哇！啲眼啊望喺個天度咁。因為我哋去過蘋果買嘢，有時候都好多難題，我哋要求好奇怪嘅。但係其實咧喺佢哋哲學裏邊咧，呢個時候先係最好 sell 嘢嘅時候。你個屏幕容易打爛啊！嗰個殼啊，嗰個殼唔得㗎。你買我個 Apple Care 啦。想啊！嗰度咧講多句都唔想。問一句都唔想答你啊！離晒譜啊！係啦，係啊，冇同自己個銀包作對係嘛？第一佢啲人又唔專業，第二佢冇錯，第一佢又唔專業，完全唔想答你。嗱，通常專業因為 sales 專業有兩樣㗎嘛。第一個你銷售技巧好高，第二你專業技術水平好高。你兩樣可以互補嘅，而先頭咧佢係態度好差，佢可能兩樣都好高㗎嚇，但係態度又唔得，係啊，因為佢知道已經唔係嚟買啦，咪另名面咯。其實我認為咧，作為 sales 喺呢個時候先係最大發揮你嘅所長嘅時候，賣晒一堆嗰個客其實唔想嚟買嗰啲嘢，嗰啲叫佢叻 sales。但係佢覺得又好似有用喎，跟住下次咧買得唔啱係再去買過，嗰啲先叻㗎嘛，係嘛啊？而唔係有幾勁嘅技術啊，可以打上個天又落翻地，轉兩個圈咁，不是的。即係你都要請啲專業啲嘅人咯。係啊，冇錯。同埋你呢啲咁唔專業就唔好。仲有啊，我哋嘅蘋果啊，就算唔係專賣店啊，即係唔係咩天才吧啊嗰啲咧，唔係直營店啊，一樣都係咁樣好專業解答㗎。即係唔會請呢啲嗰啲40幾啊。佢唔識就真係可能會話唔識，而唔係另名面，好似以前。即係佢好似係賣菜咁樣。國企賣菜都好似自己生意，點解唔熱情得㗎？係咪先？賣菜先好態度啊！以前國企係點啊？你自己諗。做有36，做有36嘅做啲啫，快走啦，係嘛？過馬路咧。啊，廢話少講啊！我哋講翻啲飲食食嘅。首先呢度一個新開嘅商場，都係叫北京路天河城㗎嚇，粵海天河城啊。咁裏邊咧又有幾間米芝蓮啊、大排檔啊嗰啲咯，不過就室內嘅，都係可以明火，就肯定唔會話難食㗎。而且咧坐得一定係夠舒服，因為商場咧開咗大概係半年多啲咁啦，嗰啲咩裝修味啊就肯定冇晒㗎啦。
咁啊又有啊奶茶飲啊，又有咖啡飲啊，又有買金啊、周大福啊嗰啲咁樣樣咯。斜對面咧就有廣州其中一間啊嚇飲茶最平嘅地方叫點點心思。咁我哋成日喺社交媒體上邊咧嘅小紅書啊嚇。有啲外省嘅朋友嚟到廣州，又話白天鵝幾貴，400蚊食唔飽，跟住下邊好多評論咧就叫佢點點心思，佢話400蚊食到你入急症室咁講嘅，好好笑㗎嚇！你係入唔入急症室係另外一回事啊，每個人都唔同。講明乜嘢咧？講明佢真係好平，係。如果400蚊打特價時段，都真係可能要食到入急症室，都難講啊嚇！呢度咧其實就係太平沙，咁而家咧已經變咗一棟2棟嘅好靚嘅樓盤㗎啦，咁啊拆晒。港匯台呢個係其中一間新起好嘅貴價樓盤，因為呢排開始廣州又有啲樓盤落成啦，因為都你再唔起好唔得㗎嚇。呢度係其中一間，另外一個喺腫瘤醫院對面有一間喎，嗰啲好貴嘅樓盤嚟嘅，不過地段就好好咯。加5折啦！想飲茶嘅，想飲茶又要平啊！又要平係。見我哋成日去飲茶咁平，想試下，究竟係咪真係咁樣㗎？試下佢，係就係點點心思啊！而且如果你要去珠江夜遊咧，我俾一個建議你，真係嚟試下點點心思。嗰邊紅燈呢度都。你等到夠鐘，爭15分鐘再過去碼頭都仲趕得切，就係呢度。隔離呢度又開咗個味鮮腸粉同埋潮汕牛肉火鍋店。咁喺廣州嘅潮汕牛肉火鍋大多數都係連鎖。我自己嘅認知咧，就係我最喜歡呢一間咯。咁多間裏邊有紅色啦，有紅加白啦，同埋佢嘅。咁我最唔中意紅色嗰間嘅嚇，即係有個數字嗰間。但係深圳有好多廣告嘅。反而呢間我係幾中意。佢哋嘅炒貴刁唔錯，真唔錯，係真係有翻到去汕頭食嗰啲街邊味道㗎嚇，不過價錢梗係貴啲啊。9個8。再嚟隔離呢一間嗰盞燈閃下爛溶嘅咧，我哋都食過，不過裏邊環境就好一般啊，講清楚先。但係就係嗰種老字號啦，仔記。咁再嚟隔離仲有清遠雞粥，會唔會係我以前食過嗰間清遠雞粥咧？話說以前咧。喺教育路咧有一間清遠雞粥又好出名嘅，差唔多咁嘅格局。後尾因為租約滿咗咁啊搬走咗，後來喺省圖書館隔離都有一間，即係同一個兩兄弟做嘅，咁都係個名叫清遠雞粥咯，都係嗰個年份開始出現嘅。仲有呢個超記煲仔飯，亦都係好出名啦。咁呢個唔係創始店，但係應該係最近創始店嘅一間嚟㗎啦。咁如果大家好中意食煲仔飯，又想試下超記咧，我建議嚟呢一間。我食過㗎啦，都坐得幾舒服嘅。嗱，幾多人啊？係咪？即係翻到嚟北京路想食煲仔飯咧，首推呢間。唔係，應該係萬興首推，跟住有呢間。咁其他就唔好諗啦，我試過晒同大家。去德政北都仲有一間嘅，不過我唔係好中意佢嗰啲做法咯。其實都唔差嘅，但係遊客感覺多啲咯。所以咧冇你肯正。即係如果你喺北京路，你可以行過嚟呢條叫珠江路。喺北京南路行完之後咧，遊客 feel 啊！哎呀，好多遊客唔中意，呢一行過嚟呢度，咁啊，全部都係居民區啦，係咪？呢度珠江路，見唔見到後邊呢一個？後邊呢一個魚蛋粉做咗好多年㗎啦，係啊，可以試下㗎。同埋咧幾健康添啊！跟住你隨便揀。喂，呢度就係居民區，就唔會話有嗰啲好遊客感覺啊，淨係做你一次生意嗰種鋪頭啦。即係佢係要做好多年生意。人哋仲要做街坊生意。街坊生意即係就係做好多年㗎咯。食光美食城啊，咁得意啊！又有九大簋，係啊，雞煲，咦，食成個星期都未食得晒，係嘛？
哦，呢度係新疆燒烤新開嘅，我哋都好耐未翻過嚟珠江路行下啦。係，哇！好耐未嚟過。好耐未嚟過啦。嗰個市場我好耐未。係啊，我哋上珠江路市場行行佢啦。唔係真係要買菜。係真要買菜。嗰個即係白切雞啊！我路邊食嘅，咁你可以去嗰間就係食白切雞嘅，你咩雞種都有。再嚟啊！我哋咧就經常講話廣州雞好食，呢個應該大家都冇乜疑問㗎啦嚇。真係吊打。就算係呢啲路邊嘅鋪頭，呢間好好㗎，呢間好好㗎，跟住隔離就係嗰啲勝記，我哋買翻屋企食嘅。買過啦，勝記嗰個啊，咁樣隨隨便便就揾到啲好好啊，真係好好嘅。你跟住我哋啊，喺廣州你嗰啲燒臘，尤其係白切雞啊，就係廣州就不錯。是但一間都吊打其他。係啊，唔好講地方名啦，唔好講地方名啦嚇，真嘢唔好講出嚟啊。勝記又開一間新喎，原汁隔水雞呢？仲有道月啦，係道月呢度，你想話我要坐得舒舒服服嘅，不如今晚道月好過啦，買咗餸先咧嚇。即係你要坐得舒服嘅。珠江市場就係呢度啦。咁啊，佢隔離咧仲有麗的麵家嘅，咁其實我食過，除咗貴之外咧，其實都唔錯，但係就真貴啦，即係可以食到80幾蚊一個人食碗麵，或者食到個叉燒飯咁啊算過咯嚇。如果喺呢啲咧80幾蚊咧，一家人啊可能食2日都未必食得晒咁嘅咯。跟住阿婆婆過馬路嘅嗰個。我哋入咗嚟市場啊！而家呢個時間差唔多6點，客人梗係多啦。話節瓜2蚊半，呢個好喎，2蚊半一斤，而且都唔算太差。我哋咧話咁快啊，買咗啲瓜同埋菜咯，8蚊半。嗱，老細嚇，8蚊半。通常咧上到嚟市場啊，佢哋咧商戶咧都係個人嘅收款碼嚟㗎。咁因為近期咧，我研究緊點樣用BOC Pay， 即係中銀香港嘅支付數碼支付，因為佢一定要行銀聯嗰個通道㗎。個支付渠道啊，如果因為商戶咧大多數啊，係絕大多數咧商場咧都唔係用銀聯嘅，都係用支付寶同埋微信啦。咁啊，所以咧嗰個係不能夠使用嘅。我而家都未見到有銀聯，個別有啲芳村好似會見過。咁因為咧 BOC Pay 咧佢係會用個人帳戶噶嘛，佢應該用銀聯嚟找翻數俾商戶㗎。咁所以咧你係用唔用到？有可能㗎嚇。咁但係至少呢度用唔到啦。大家睇下，全部都係銀聯微信或支付寶啊嘛。綠色係微信，藍色係支付寶。大多數都係個人商戶，咁啊係用唔到嘅。你哋嘅微信或支付寶。未食過嘅青瓜呢排平翻，食啲咧梗係要，係嘛？3蚊半合理價錢啦，唔係最平嗰種咯，但係已經好抵食嘅。簡單買咗幾條菜，冇乜特殊嘅，接過嚟食飯。咁咧繼續講翻美食推薦，係一個連鎖式嘅賣手信啊、禮餅啊嘅鋪頭嚟嘅。呢連鎖式會唔會唔好？唔會，因為點解咧？佢哋係自己有焗爐嘅，佢哋買過一次都幾好嘅，同埋唔會太貴咯。呢個係新開嘅糖水鋪啊，新開嘅喎，椰子凍25蚊一個。呢個係芝麻糊喎，手雷芝麻糊。膠豆、紫豆喺珠江路市場隔離。首先第一個要推薦嘅係正前方，
魚道啊咩喺對面嘅。咁啊，之前嚟過1、2次啦，有一次係姑姐生日啦，咁姑姐住喺呢度附近嘅，請我哋食個哇非常之火爆呢個啊可以一試嘅。我哋而家就想去一廚，但係咧就喺度真係掙扎緊啦。講味道係嗰度好啲，但係如果嗰度真係太細，驚冇位，點好啊？而家就要決定㗎咯喎，因為如果嗰邊冇嘅話，隔離唔見得其他會好多喺邊。我哋決定咗啦，睇下嗰個餐牌有咩食先。嗱，如果係一睇就好吸引嘅咧，咁就喺呢度食我哋嘅晚飯，好冇？通常廣州人都係咁嘅，佢有一個特價菜咧，就會吸引到你上去嘅。而家咧，我哋就想揾有冇吸引到我哋嘅，即係嗰啲乳鴿啊，好平啊，其實一味餸係拉上補下啫嘛。嗰啲商家嘅技巧有冇咧？雞項68蚊半隻，黃鱔78，話都唔平喎，係嘛？就係得個燉湯平啲。食乳鴿嗰啲啊，去嗰邊脆皮咧，豬手。去嗰邊冇位再翻嚟，好冇？當時我哋嚟咧係好似過咗疫情㗎啦嚇，大概係疫情嗰陣開嘅咯，越開越火爆。我哋好鬼中意食乳鴿嘅喎。係，因為中意食乳鴿，夠香口啊嘛。好，下一 part 就係食細。你們我看你們搞得好。因為差唔多到中秋節開始有得賣燈籠，呢啲老城區都仲會有燈籠賣，同埋都仲有小朋友玩燈籠，譬如好似呢度咁啊，掛咗幾個咯。咁梗係冇細個咁好玩㗎啦，而家啲小朋友玩意多啊嘛。尤其有一段時間咧，中秋節唔係一個假日嚟㗎，好長好長一段時間。唔係假日咁，你哋仲要翻學做功課，就算個老師係佈置功課少啲都好啦，呢度做㗎嘛。咁所以咧慢慢式微咗啲小朋友會啊喺條街度玩燈籠啊。咁我哋細個就係咁啦，喺個巷嗰度咁啊，同個表弟啊，同個堂細佬咁啊玩嘅咯，記憶猶新。咁但係而家咧就冇啊呢一輩啊，即係咩煲蠟啊嗰啲全部都冇。買咗幾條青瓜。係6點嗰啲爸爸媽媽等小朋友放學，幾多人？珠光路小學應該係，我哋都係咁過嚟嘅，初中就唔使嘅，應該冇記錯係冇錯，珠光路小學，老城區算幾好嘅呢間學校，係啊，算幾好嘅，啲小朋友係車來車往咁樣唔安全。知啦，今日教師節啊，係啊，教師節要送朵花俾你個老師啊，9月10號啊，今日係。好多方考慮，我哋都係去一廚嗰度食啦，嗰度乳鴿、燒鵝都好好食嘅，價錢又唔貴。路嗰度快去。其實咧，交通路線咧，唔係叫文明路，喺龍港所地鐵站 A 出口行過去，咪一路一出嚟咧就繼續沿住路往南行，咁就得㗎啦。大概5分鐘到就到㗎啦。咁就千祈唔好似我哋咁樣行啊，行遠咗你會認唔到，因為我哋買餸所以先行呢條路嘅啫。如果你去北京路遊玩完，你沿住中山4路，即係我之後所講順德中心嗰度咧，個方向一直往前行，大概行15分鐘到啦，你會見到個地鐵站㗎啦。咁啊之後往右轉，又或者你坐一個地鐵站咪最好啦。龍港所地鐵1號線，不過有冇位咧？唔知。如果你係好熟路嘅，面前呢度萬福路。即係就係上次我哋食煲仔飯嗰度啦，咁咧萬福路喺呢個方向一路行過去咧，6號線地鐵北京路站，邊度寫住唔使睇牌嘅萬福路，因為點解咧？萬福路嗰啲騎樓係好得意嘅，好多圓嘅，即係一個轉彎位有騎樓嘅。咁同埋咧好繁忙嘅，過馬路先。號線地鐵站北京路站就喺呢度過去啦。咁同埋仲有一個呢家。食淡水魚刺身啊，我哋唔敢食，但係呢個係唔錯嘅。
古城區咧，先揾到好嘢食嘅。遊客咧好擔心見到呢啲情景，哎呀，唔知邊度有好嘢食㗎，唔知邊度係跟住我哋嘅頻道就得㗎啦，唔好喺呢個方向入啊嚇！呢度叫德政中路。咁啊，其實咧德政中路同埋德政北路嘅交界咧，就已經係龍港所地鐵站啦，咁啊好記嘅嚇。中山四路同埋德政路交界就喺前邊，你大概行多5分鐘，即係好多食糖水嗰度咧，就喺前邊嘅啫。咁點解咁熟咧？因為我姑姐住喺呢度附近。我哋要食嘢嘅鋪頭咧，就喺前邊嗱，就係唔知有冇位啦。佢已經擺咗凳出嚟啦。呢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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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應該有位吧？阿姨係坐下嘅啫，係嘛？哦，有位，冇咪樓下咯。有位，睇下樓上有冇位啦。話咁快，我哋又揾到位喎。咁啊呢度咧，其實都係阿姑姐生日帶我哋嚟食過食落，覺得好好啊。咁啊嚟呢度咧，我哋會食炒牛河啦、乳鴿啦，又或者係燒鵝呢幾味嘅。咁啊當然啦，除此之外仲有好多嘢食。豬手都唔錯啊，白切豬手嗰種一串，哇！仲有冬瓜盅，仲有個油炸鬼配菜乾粥，食飯食到咁嘅咯。哇！呢啲係一啲小菜啦，咖喱係啊，佢哋啲咖喱都好好啊，我哋之前食過。栗子花生炆豬尾啊，啲家常菜咯，好似啲咁嘅鴨、撐、沙姜焗豬、梨肚，咩都齊晒啦。紫蘇海邊鴨鴨咧就海邊嘅鴨，啲味係唔同嘅。紫蘇田螺炆，哇夠嘢味，送好多碗飯。蒸元貝啦，同埋仲有呢個好似都試過添，唔係好記得。頭嗰個咧係細餐牌，咁我哋係大餐牌。嗱，呢兩個咧就一定要選擇一個嘅，一係咧就燒鵝，一係乳鴿。咁我哋揀乳鴿，燒鵝係38啊，有28食到。係啦，好少咧做生意咧，疫情之後咧好多都係減價㗎。餐飲咧就唔減價，有啲仲會加價添嘅，其中一個講明咧即係生意好係嘛？28乳鴿，我哋會叫一隻夠唔夠？叫2隻啦，一隻夠啦。雞松子魚，我哋食過松子魚都唔錯嘅，有冇食過？有食過，我記得係。雞啊，稻香雞啊，58蚊半隻，同埋蒸水魚，全部都係啲廣州家常菜，但係自己屋企又唔係咁容易做得到嗰種咯。不過8月15啊，同啲幾個屋企人嚟食餐飯咁啊幾好啦，夠家常啊嘛。燉湯啊、西洋菜湯啊、蒸魚、鯇魚35蚊一條，呢啲好多骨，但係好鮮嘅。點解會嚟啲小店食咧？因為即係有時候老人家咧冇辦法要佢行好遠噶嘛，坐地鐵轉到去珠江新城咩係嘛？係啊，我姑姐成日嚟。所以點解我哋知道咧？我可以呢個啦，又或者呢個啦，2選1啦。老婆中意食肉丸。咁啊叫肉丸咧，仲有呢個係咩啊？呢個係呢個係鮑魚，上邊呢度寫。仲有呢個肉丸係龍仔蒸肉丸都唔錯。我覺得龍仔蒸肉丸會好啲。我中意呢啲肉丸個樣多啲，甚至乎仲有家常菜啊嚇，鹹魚肉餅啊咁咯，得唔得？女嚟咧就要叫嗰啲咖喱咯，呢度都係有嘅。好似有食過呢個，呢個係粉絲煲咧，焗鳳鱔球啊，呢個好啊。點好菜啦，再講下交通路線。喺我哋而家呢度咧行去地鐵站行，我講緊係8分鐘500米，應該就唔會話揾唔到啦，係咪？咁中間經過都係啲大路嚟啊，經過秉正小學啊咁啊，呢個地鐵站啦。
咁啊姑姐大概住呢個方位度啦，大概啊嚇，太準確我係唔會講嘅，咁啊呢個咧係專門為個女點嘅炒牛河，我咧就只敢食少少，啊幾多嗰啲韭黃夾少少好啦，咁啊翻到去佢又話我食晒佢啊，嗱未食過啊，我呢個筷子嚿掂下都唔怕，呢嚿留翻俾佢啦嚇，啊幾大件牛肉，我仲以為嗰件係大嘅添，咁油啊！係嘛？係啊！睇下油唔油，我食少少啊！係啊，下邊唔油啊嘛。以前我成日食，可能嚟呢度。第一次嚟阿姑姐生日咪就係食炒牛河啊！有冇食炒牛河唔係好記得，好似老人家生日唔食炒牛河嘅。總之食過一次。朋友啊過嚟食。我即係以前未開始拍攝都有嚟過，好似係。寫名版呢啲。以前咧，我哋未開始頻道嘅時候咧，老婆都經常嚟。啊，咁啊，因為咧同個女去圖書館，隔離嗰個圖書館，咁啊食下就越食越多，一隻乳鴿3份食咁嘅咩？唔係因為特價㗎嚇，佢係咁都啱嘅，其實唔好食到咁多。小菜家常菜就係咁。喺餐廳裏邊嘅炒牛河，即係又唔係講米芝蓮嗰種啊，賣98蚊一碟嗰種啊，平價家常菜裏邊咧，呢度嘅炒牛河喺我哋心目中數一數二嘅。哇！有啊！佢係有嗰種炒燶咗啲燒焦咗嗰種味道，又唔會太油，咁啊要落豬油其實唔會太油嘅。牛肉咧就係咁樣樣。咁啊再嚟仲有比較講究食炒牛河咧，仲有一個咧就睇啲芽菜咯。咁啊佢又唔算好堅硬啊嚇，但係接受得到範圍，絕對唔會話變到軟晒嗰種咯。同埋咧，粉食完之後咧，到吞落去之前咧，係會有一種好特殊嘅香味。喺現場咧，好多廣州人都費事影人哋嘅樣。咁樣佢哋點解會咁中意嚟呢啲餐廳咧？幾個原因嘅，一個就係先頭我所講話同屋企人聚餐，第二個咧，我現場聽到佢哋咧好多喺度討論緊先頭喺麻雀台上啲戰績啦。你係3餸我食唔到嘅，點啦，好開心嘅啲生活。呢啲咧就係呢一輩廣州人嘅生活。你話條件生活條件好唔好？即係你話好多都好有錢，可以去隨意揮霍，就肯定唔係嘅。但係咧，你話窮肯定唔至於啊，有自己嘅物業。但係咧，咁樣嘅生活咧，對於佢哋嚟講咧，先至係最寫意、鬆弛感。而家喺國內網絡上邊咧，最多講呢個詞就係過自己喜歡嘅生活，同自己嘅朋友啊去吃喝玩樂啊，食下自己中意食嘅嘢，呢啲先至係最想要嘅生活，而唔係話揸住幾多千萬喺手，未必一定係快樂嘅。接落嚟試下乳鴿啦，攞起身都仲好熱。最好食嘅乳鴿喺中山係嘛？近期我睇好多關於中山嘅美食，因為深中通道開通咗之後咧，好多深圳人去發掘中山嘅美食。乳鴿咧最緊要夠嫩啊！我不嬲都係咁講嘅。香港好多香港人都去中山食，係啊。唔係啊，可以啊，佢就係唔夠長，好難掹嗰種啊。呢條味都幾好啊。佢就唔算話勁爆汁嗰種，但係呢啲係乾水啲，個皮都好嫩，係咪？一搖就搖咗嗰個乳鴿腳出嚟，可以啊。佢可能係兩隻，有一隻老。呢隻夠嫩。怪唔得呢？中山又正啦。即係你話如果遊客咁啊，梗係去大搞飯食啦，去排隊咯。唔係話佢唔好食啊，其實都幾好食嘅，但係就唔覺得咁樣排隊值咯。錢係一回事，但係冇嗰種鬆弛感，係嘛？現場好鬆弛，我睇到大家都。你絕對揾唔到20幾蚊一個。好多人喺度飲翻杯啤酒仔，嗰啲咧會坐喺碧葉呢度咧，就好似坐到喺屋企咁樣嘅。
遊客咯，遊客中意嘅，就好似我哋去到廈門咁啊，又或者好似去香港咁啊。香港我諗好多觀眾都笑我去食嗰間啊，同埋嗰間啊，點解會去食嗰間？差唔多係咁嘅感覺咁樣。嚟到呢個肉丸菜心，下邊係菜心，切到好齊整嘅，有啲呢個係大頭菜應該係，即係做味咯。上邊係肉丸手打嘅，下面一個荷葉蒸，呢個係最遲送上嚟嘅菜，因為要蒸。菜係蒸定係烚好先擺上去嘅，唔知啊嚇。呢個係幾錢啊？餐平啦，兩個人，即係仲有個女嗰份㗎，100蚊到啦我估，但係100蚊應該可以啊。所以我成日講話100蚊食啲乜咁，翻嚟老城區實有得揀，西華路又係，或者越秀區好似呢啲咁咧都係潮菜啫。如果喺北京路行完啦，你有兩個方案過嚟啊嘛。第一個，如果你近地鐵站嘅。北京路地鐵站嘅行過嚟，萬福路又得。如果你喺公園前地鐵站，即係中山路，咪坐地鐵去到龍港所行過嚟。無論用邊種方式，除非你蕩失路，如果咪10分鐘就可以到得到。行下啲老城區先有味道啊嘛。去食嗰啲遊客嘢咧，我哋就知啊。唔好食啲咩臭豆腐炒魷魚啊！係啊，臭豆腐啊、魷魚啊嗰啲唔好。真係㗎，嗰啲你真係寧願翻去整個杯麵好過，或者麥當勞咯，真係唔好。麥當勞都好過，我講嘅，但係最好嘅梗係呢啲啦。嗱，我唔敢講全部啊，至少呢粒冇。有啲肉丸咧，牛丸啊好衰啊，啲商戶落魚肉㗎，佢為咗佢緊實啲啊，呢度冇嘅，至少我食唔到。如果落魚肉咧，中間係會好軟㗎，好削㗎。呢粒係至少一冇。如果係豬肉咧，落啲魚肉啊，凝固一下咁都講得通嘅，但唔好落咁多啦。牛肉咧，落埋呢啲魚肉咧，真係唔好食。我哋最終埋單107蚊，咁我咧就用呢個 BOC Pay 嚟俾錢嘅。咁真係又真係得嘅喎！我裏邊已經冇乜人民幣嘅錢㗎啦，換晒都係港紙，一樣係扣港紙，然之後咧仲平咗1蚊添 ，OK 喎！嗱，就剩咁多100蚊出頭，咁啊又有餐食啦嚇！我哋都係時候翻屋企啦喎！係俾翻張單我先。係咪啊？翻到嚟老城區先好嘢食。原來咧呢間店咧喺社交媒體已經變咗網紅店啦。但係裏邊一樣都係好多本地街坊食客㗎。先頭我哋落到嚟樓下咧，見到有啲講普通話人士都這裡就是衣櫥咁樣。前邊往右轉，經過萬福路咁啊，可以翻到去北京路地鐵站㗎啦，好方便，行5分鐘到啦嚇。咁如果喺北京路過嚟咧，強烈建議北京路地鐵站行過嚟就得㗎啦。咁啊，地鐵站我覺得地鐵都唔需要坐㗎咯。好，我哋都係時候翻屋企咧。而家啱過7點，下集見。share 我嘅影片俾你朋友，同埋幫我點個 like，記得翻嚟試下啦。拜拜。